想同大家講少少呢一年自己嘅一個小故事，係關於我姜濤內心嘅一件事，就係、其實姜濤一直有分姜濤 A 同姜濤 B， 唔係你哋講嗰個姜 B， 即係姜濤 B 姜濤 B 啦，好分啲啦。咁啊我冇同世榮講，所以世榮唔使驚，我唔會講錯嘢。但我有諗過我今日講過啲咩嘅 ，OK？ 我會跟住個朗講，但係我都加少少自己嘅嘢，都叫做唞多陣。咁啊，姜濤 A 咧呢一年就過去嘅嗰幾年，姜濤 A 係一個好直接、好專注喺自己嘅事業方面，好專注人哋點樣睇自己嘅一個人。姜濤 A 其實佢並唔係你哋喺台上面見到嘅嗰個佢，因為姜濤 A 佢只要出現喺離開台嘅時候，所以姜濤 A 嘅面貌淨係得身邊嘅啲人睇過。咁啊，花姐成日話頂唔順我，都係頂唔順姜濤 A 嗰個面貌。係嘅，佢係一個好任性、好直率嘅一個人嚟嘅。佢會俾情緒所主導咗自己，而過去嗰幾年就係一直俾好多嘅情緒主導咗自己。冇去真正同自己溝通過，所以我成日都同大家講話，你哋要同自己溝通多啲，溝通多啲。但我發覺原來我從來冇同自己溝通過，不知不覺呢幾年就俾姜濤 A 主導咗好多嘅情緒，亦都傷害咗好多覺得自己身邊好重視、好珍視嘅人。姜濤 B 咧係啦，就你哋講嘅姜 B 啦，姜 B 係一個好懂事嘅小朋友嚟嘅，姜 B 佢。冇姜 B 啊，姜濤 B 啦，姜濤 B 佢係一個好懂事嘅一個人，佢係一個好理性嘅一個人。但係佢發覺呢幾年佢越嚟越冇辦法同姜濤 A 去溝通，因為真係有太多嘅事情發生嘅時候，姜濤 A 俾情緒主導咗好多。慢慢姜濤 B 冇辦法去 handle 到佢，咁所以係真係好難去控制到呢一個人，係啊，所以導致姜濤 B 都唔知點做，只可以每一次都係同姜濤 A 講你唔好咁啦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咁樣唔得㗎，你唔中意。但佢忽略咗姜濤 A 真正想需要嘅嘢。姜濤 A 佢唔係特登想咁樣，佢就係想要，佢就係好擔心失去，佢好冇信任，佢唔相信呢一個世界真係咁愛呢一個人。我琴日咧睇到你哋喺演唱會隔離咪有酒店嘅，你哋咪擺咗好多嘅展覽嘅，唔知咩20幾個。我琴晚喺屋企睇嘅，因為我琴晚先睇到，原來咁樣㗎。其實我當喺電視上面睇嘅時候，我發覺，哇！我唔知道，其實我有啲陌生嘅，我唔知道你哋支持嘅嗰個人，我有一瞬間覺得好似我都唔係好識你哋支持嘅嗰個人，成日都有呢啲感覺，係啊，即係你哋擺咗好多嘅展覽，擺咗好多嘅。我都唔知道係咪我，唔知道我係咪一個最真實嘅你哋俾你哋支持。所以過去嗰幾年，我一直唔知喺姜濤 A 同姜濤 B 之間作出一個選擇，我唔知要點樣揀。但我發覺，原來到最後我係唔需要揀嘅，因為姜濤 A 又好，姜濤 B 又好，都係姜濤。所以我學習點樣去融入一個。我唔需要佢哋兩個對立，我需要佢哋共生，因為只有共生，你先至可以變成一個 better man。都係想同大家講，其實姜濤係一個，其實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？我之前有講我姜濤 A、姜濤 B 啊嘛，其實真係係咯，大部分你見到嘅都係姜濤 B 即姜濤嘅 B version。姜濤 A 嘅性格真係唔多人見。不過今日我想同你哋仔細啲講，其實姜濤 A 係一個點樣嘅人？因為今日係平安夜，我哋會倒數，好希望姜濤 A 佢再唔會咁任性地出現喺自己身邊嘅人嘅面前，因為的而且確姜濤 A 傷害咗好多對佢好緊要嘅人。姜濤 A 佢咧好黐線，講真啊！姜濤 A 咧有同花姐嗌過交嘅，花姐唯一一次咧真係嗌交，同佢姜濤 A 嗌交嗌到要真係要食藥嘅，佢真係好頂唔順。佢同咁多隻嗌交都冇食藥，係真係同你見到姜濤 A 有幾勁啊！
佢仲會亂掉嘢喺自己 care 嘅人面前發晒癲咁樣。嗰個面前嘅人係俾我嚇親，佢完全唔知道原來我係咁樣，係我自己都唔知道我係咁樣，所以真係好得意，真係從來冇同你哋講過呢一面，但我覺得我好想同你哋講，因為我好想過去嘅所有嘢我都可以好坦誠去面對我自己，包括點解最後要唱義父之名，都係因為我好想懺悔過去我姜濤 A 造成嘅所有嘢，我都希望同所有俾姜濤 A 傷害過嘅人講聲抱歉。係啊，姜濤會大個，可能會有姜濤 C 啦，係咪？姜 C。好啦，講咁多其實都係為咗聽首歌嘅啫。I'll be the better man, trust me。